成個背心咁啊！成個後生仔咁啊！好嘢啊！好嘢啊！好嘢啊！老張好嘢啊！好嘢啊！好嘢啊！老張好嘢啊！老張好嘢！好嘢！好嘢！哦，寄封信寄到啦！到啦！哦，寄到啦！等陣啊，咁得。係啊，係啊，開運啊！嗱，咁佢都唔跌你諗下幾犀利？佢嗰啲，這麼久都不把它下來，好不厲害啊！對。所以它就还有那个光柱嘅，所以它還在飄。旁邊降水啊！而家斷咗線，條風箏點啊？睇先，佢加條線就斷咗啦。係。斷咗之後嚟講咧，但係嗰條線咧跌咗落嗰啲水度，係咪㗎？水就拖住嗰條線，所以嚟講個風箏一路都未沉。一路未中落去，斷線風箏啦！而家呢個就斷線風箏，一路喺度飄，係啊，水上飄，嗰條水一路拖住嗰條線，哇，好犀利喎！係啊，喂，水上飄喎，係啊，水上飄啊，加就水上飄真係，水上飄喎，係啊，喂，另一種玩法今次，係啊，仲喺度啊，仲喺度啊，呢個河度風箏喺度嗱，一路過啦，嗱，家就發揮你啲鏡嘅作用啦，係啊，你話70倍啲鏡啦，嗱，去到盡啦，而家緊睇到，仲睇到成隻嗱，仲喺度成隻啊，喺度盡噶啦。哦，好嘢喎，真係睇到喎。70倍啊，而家眼睇唔睇到？係眼都差唔多睇唔到。兩個跌落水啦，未跌啊，仲喺度啊，仲喺度啊，嗱，仲喺度你睇下，有緊㗎，有係啊，當時這麼久還沒降下來，啊，還在降下來，沒有，還在。